Hello，又同大家見面啦，又係我心靈女王同大家分享呢個身心靈嘅課程啦。好啦，咁之前都講咗，又嚟翻兩集重型啲嘅嘢啦，係咪啊？咁就係關於抹去個人歷史啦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又閒談一下啲身心靈嘅嘢啦。咁就係關於人生係由乜嘢去創造嘅咧？咁我就借助佛陀嘅一個空中啦。咁空中咧，其實有啲人即係修禪啊或者修佛學咧都會知啊。空中係一個派別嚟㗎嚇，即係唔係空中小説啊，即係一個派別嚟㗎。咁我本身就好中意空中裡面咧就係有一個經文經典叫做唯識論嚇，唯有個唯啦，即係意識嘅識啦，唯識論嚇，論文個論，大家有時間可以攞嚟睇下，非常之有價值㗎。裡面咧佛陀講到就係種子生現行，咁佢裡面都講咗好多就係譬如即係種子對我哋影響啊。我想同大家講呢一集就係種子對我哋影響非常非常之大到嚇死你嘅，而呢一個智慧咧唔係淨係唐望戰賢精神會講，唔係我修行發現噶啦，佛陀早就發現噶啦。譬如我哋去一個魚市場咁湯魚嘅地方，你經過嗰個魚市場咧，你出到嚟你個身真係會有嗰陣魚腥嘅味、血腥嘅味。咁調翻轉，如果你經過係一個鳥語花香嘅美麗嘅花園，好多好香好芬芳嘅花，咦？你身上真係有花香嘅味。呢個聽落好簡單，佢大家都明啦呢個道理。但係咧，我見好多人都冇咁做喎。譬如有好多朋友啦，見我染晒頭髮啊，有晒 tattoo 咧，就以為我咧就會又煙又酒，又會去夜場嘅人。清整我就完全唔會，係一樣都冇啊呢啲興趣。咁特別我哋修行嘅人啦，當我有呢個天眼通啦，當講笑啊。我係唔會中意去嗰啲咧夜場嗰啲 basement 地牢嘅地方嘅嚇，我唔會中意無端端夜媽媽去墳場啊，夜媽媽去一啲後巷啊，特別係夜場嗰啲地方啦，即係烏煙瘴氣嘅地方，我絕對唔會去嘅。就其實等於頭先佛陀所講，你以為你唔飲酒唔食煙，你去呢啲地方你就冇事？你真係咁諗？佛陀講咗咯。經過都死喎，經過都有啲味留喺度喎。嗱，我就唔係要講呢嘢嚇大家嘅，亦都唔係要再一次咧，唔係要大家咩齋戒沐浴嗰啲啦嚇，守戒啦，唔係啊，你自己決定。我純粹分享我個人嘅啫，我就唔會去嘅，打死都唔去，除非你去救人冇辦法啦，否則嘅話就唔會去嘅啲地方。咁點解會講呢樣嘢咧？其實人生係由咩創造咧？咪就係由種子咯。係咪？由我哋嘅意識啦，係咪啊？所以我成日同啲人講，其實最簡單，即係我老公成日叫我，你唔好講啲咁深啦，講啲簡單啲人哋明聽得明嘅嘢啦。咁我哋一集都算係咯，啩係咪？講到呢度，就係嗰個種子嘅重要咯。你擺自己喺唔同嘅位置，我唔理係國家啦、地方啦、居住環境啦、工作環境啦、朋友圈子啦，你擺你自己喺唔同嘅地點地方，你就會有唔同嘅諗法，係咪啊？你有唔同嘅諗法，你就會有唔同嘅做法，有唔同嘅做法就有唔同嘅結果，唔同嘅結果就係造就你嘅命運嘅不同啦。咁呢啲聽得明啦啩，大佬？咁好啦，咁所以講緊啲乜嘢咧？提大家就係我想要靈性高，想要敏銳、感官、感應，咁我又唔蒲，又唔酒，又唔煙，又唔講是非，又唔講粗口，我為咩啊？我梗係有嘢為啦，係嘛？我為自己就係成個氣場啦、靈魂啦，好似我而家50歲，我都仲可以好乾淨啦。我唔會飲酒，即係個眼把會黃啊，即係唔會有嗰啲嘢啦。我要力量啦，去能量去足夠我去面對我自己嘅夢想同挑戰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去點樣薰陶我自己，點樣去孕育我自己係好重要噶。因為我嘅夢想都需要滋潤，需要營養嘅。咁我就要放啲適當嘅種子同埋營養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好簡單，吸引力法則。大家想要夢想成真，首先搞清楚你想要乜嘢先。冇理由我想靚女，但係我又食煙又夜瞓又飲酒，係咪啊？又食煎炸嘢咁樣，咁你唔會靚啦，皮膚都或者唔潔身自愛嘅，你都唔會靚啦。講真，咁所以你究竟想點先？你追求咩夢想先？好啦，清晰目標啦，明確啦，就請你去安排自己喺適當嘅地點位置，呢個地方呢個夢想先會成真嘅，先有個可能性嘅。咁你擺翻啱位置先啦，係咪啊？然之後咩啊？真係嘅，好簡單，好同壞嘅人生，幸運同埋不幸，最簡單咩啊？睇嘅嘢，上次講過啦，睇嘅嘢直接影響我哋諗嘅嘢係咩嘅，所以唔好再亂咁睇啲唔好嘅嘢啦。O 唔 OK 啊？
有啲嘢你可以知，但唔需要睇嘅，係咪？我知道殺人係錯，我唔使睇噶，唔使睇人點殺人噶，係咪？知就得噶啦，唔好睇啲唔好嘅嘢，盡量睇一啲靚嘅嘢、好嘅、美滿嘅嘢、幸福嘅嘢。等我望一個人，我知佢有一啲缺點嘅，但係都睇下佢好嘅一面啦。唔好嘅嘢知道就得啦，我唔係叫你無知啊，兩樣嘢嚟噶，你要知噶，但係唔使追住嚟睇，追住嚟睇只會將個負能量放大，將嗰件事放大，變得更加複雜，就好似咬住唔放一樣。調翻轉你睇一啲好嘅嘢，就可能揾到啲方法去解決，將啲好嘅嘢去變大，同樣嘅啫。所以由今日開始，想要人生過得更加美滿同幸運咧，請你向住正能量啊、正面嘅嘢啦、好嘅嘢、美好嘅嘢、美麗嘅嘢去望多啲、睇多啲、諗多啲、講多啲。咁自然你嘅人生咧，都會慢慢一步一步越嚟越順利、美滿幸運噶啦。